得到我哋友好搜寻人气大奖2022图片搜寻次数最多男艺人嘅姜涛，佢仲得到另外三个奖项，分别友好搜寻人气大奖2022人气歌曲 Dear My Friend， 同埋友好搜寻人气大奖2022人气电影主题曲风雨不改，同埋Yahoo搜寻人气大奖2022人气票王，都是属于姜涛，恭喜晒。咁啊，姜涛而家休息紧啦，咁啊，不过咧，佢已经预先咧录低咗，喺得奖感受同大家分享啦，一齐睇下。好多谢Yahoo颁奖俾我，今日都好多谢每一位支持我哋嘅 fans， 啊，我会继续努力做好我每一首作品，多谢。